嘅工作同壓力、情緒都已經消耗晒你啲精力，咁你有冇諗過有一日你成功戒咗酒，你嘅生活會有啲咩變化？我諗我工作表現會好咗啦，亦都會有精神集中得好啲，唔會咁容易犯錯咯。即係唔飲酒對你嘅工作嚟講會有一啲正面嘅影響，表現亦都會好咗。而我同媽咪嘅關係同埋兩個女嘅關係一定會有進步。你知我媽成日煩我㗎啦，唔飲咪唔使俾佢煩咯。另外兩個女應該會親近我多啲，亦都唔使再因為我嘅問題令到佢哋俾人蝦，影響學校嘅表現同埋唔開心咯。咁聽落戒酒對你嚟講喺工作、家庭方面都有唔少嘅好處喎。另外同你傾咗一段時間啦，我感受到你係一個好重視家庭嘅人，亦都好關心你媽咪同兩個女。飲酒對你嚟講係放鬆舒緩嘅方法，同時又令到你工作同埋家庭嘅關係方面受到影響。係啊，最大問題係影響到我兩個女，我真係好唔想咁樣咯。明白，似乎影響到兩個女係你最擔心嘅事。咁你覺得依家嘅情況，你想做一個好媽咪之間會有啲咩衝突啊？我覺得我自己而家做唔到好似其他同學仔媽媽一樣咁好，因為我成日都好攰啊，飲酒又會令到我冇咩精神照顧佢哋日常生活，整唔到茶點佢哋帶返學校啦，又帶唔到佢哋出街玩，又冇錢俾佢哋參加多啲活動，好似俾唔到一個穩定嘅成長環境佢啊。聽落你覺得比起其他同學仔嘅媽咪，你可以提供到俾你兩個女嘅嘢冇其他人咁多喎。咁你覺得有咩方法可以改善到呢個情況啊？我有諗過唔開心嘅時候，但同人傾訴下，等我唔使咁寂寞啦。不過又冇咩聯絡到佢啲咩人，因為我都冇乜朋友啊，所以都冇乜人我可以打攪咁樣。咁我又聽到有人講話可以散下步，等個人開心啲啦。但係試過幾次都係失敗咗，因為太攰啦。咁我好欣賞你想改變嘅渴望啦，咁同埋你真係好努力咁嘗試為小朋友去改變。雖然個結果未必咁理想，不過你都願意嘗試唔同嘅方法。咁我想你都知道一樣嘢啦，就係呢啲小嘅嘗試其實已經係一個好重要嘅開始嚟㗎啦。Karen，我聽到你講咗好多關於你兩個女嘅愛啦，咁同埋我聽到你都好想為兩個女改變現狀，希望為佢哋做得更好。咁我想問下，如果1到10分嚟講，10分係最重要，0分係唔重要嘅話，你覺得戒酒對依家嚟講有幾重要呢？為咗兩個女我都覺得重要，應該有7分。咁可唔可以講下點解係7分，唔係更低嘅分數啊？因為我真係好愛我兩個女，我唔想因為我嘅問題影響佢哋。我想俾一個穩定嘅成長環境，唔會因為我離咗婚而有任何嘅改變。如果可以嘅話，我想減少對酒精嘅依賴，令到我自己可以同兩個女好好咁相處，母女關係更加好喎。聽起上嚟，你個女對你嚟講真係好重要啦，同埋你想為佢哋改變嘅決心都好強烈嘅。咁如果用1到10分嚟講嘅話，你覺得自己依家有幾分信心呢？信心就唔係好高啦，3分到啦。可唔可以講下點解係3分而唔係更低呢？因為我試過幾次戒酒都唔成功，我覺得自己好軟弱，最終點都會失敗。即使有擔心，你都仍然堅持嘗試，呢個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勇氣嚟㗎啦。咁可唔可以講下當初你試過點樣戒酒㗎？我試過完全冇買酒啦，又將自己啲酒啦鎖起晒唔飲啦，係成功戒咗2個星期嘅。但當返工又俾同事話啦，放工又俾阿媽話，好似冇人理解到我嘅難處。到咗夜晚之後，我心情真係好差，太大壓力啦。我自己整返開個鎖，諗住飲2啖就算啦，但一飲，我就停唔到啦。另外都有人同我講一啲建議，譬如散下步啊，分散下注意力，煲下劇咁。但係都係維持到1個星期，最尾都因為太攰同太懶失敗咗，冇再去啦。聽落你都好努力咁嘗試唔同嘅方法去克服飲酒呢個問題喎。咁而你做成功都可以戒到最長2個禮拜啊，都唔錯啊。咁當時係咩原因令你想戒酒㗎？因為嗰排飲酒同埋宿醉嘅情況比較多，搞到我兩個女日日返學係咁遲到，係咁俾人笑，好唔開心。老師社工都關心咗幾次。咁我先知原來我嘅影響到佢哋嘅表現係咁大，同埋開始影響佢哋嘅情緒啦。咁啱嗰時佢哋又考試週啦，咁我咪試下戒下咯。咁嗰時狂飲水啦，狂煲劇啦，分散注意力，最尾成功戒到2個星期。不過一過咗佢哋嘅考試同埋生活上各樣壓力逼埋嚟，又開始飲翻酒咯。我都想做好少少俾2個女睇㗎，但係真係有心無力啊。